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大力，歡迎嚟到圖表派。今日係2026年4月12日，星期日，嚟到我哋周分析嘅環節。咁我哋一齊嚟回顧下大市。去個免責聲明先。本頻道所有內容純粹技術分析及個人觀點分享及教學用途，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、買賣推薦及操作指示。金融市場交易涉及高風險，價格可升可跌，個案走勢不代表未來表現。所有投資決策請自行負責或諮詢持牌財務顧問。好，我哋開始啦。美元指數，我哋可以望到佢喺呢個阻力位置跌破趨勢線嘅時候，佢喺下方咗個震盪區間。震盪區間嘅時候呢，佢做一個下降三角形嘅 pattern。如果佢呢突破咗呢個前面嘅支撐位置，我哋會考慮下跌嘅走勢，係啦，我哋會考慮下跌嘅走勢啦，會行呢啲啊。跟住日元繼續偏弱，咁樣之前講過啦，破咗個上升趨勢線，一個下方整理，跟住再延續突破，咁佢都繼續走弱㗎啦，都冇乜太大特別啦，係都照畫咗呢啲 pattern 出嚟俾大家睇到啦。跟住S&P 500啦，都話破咗條趨勢線就向上睇，咁佢就gap up 上去啦，gap up 上去嘅之前咧，佢做個上升三角形，係啦，咁嘅走勢嘅壓住上啦，咁都係突破咗呢一度前面嘅阻力位置嘅時候，可以向上做，但係 gap up 開，咁做一個類似旗形啦。旗形嘅 pattern 上到嚟一個小整理，跟住就延續向上。咁都有講過，佢突破咗呢個旗形嘅時候，可以嘗試向上睇啦。繼續係啦。首先之前有講過要破呢條趨勢線先嘅，咁就納指都係照舊一樣，但頂住咗前面嘅阻力區間，係啦，呢個係阻力區間。然後日線圖收個支十字星，收啲十字星破咗前面呢個前頂啦，買跌嘅人止蝕可能會喺度啦，咁就收翻落嚟。咁但係大市呢個氣氛係比較偏好嘅，咁就唔見短線去做 short 係啦。恒生指數之前有提及過啦，咁佢破咗呢個震盪區間，我就希望佢上到嚟之後咧，會落翻嚟呢個阻力位置，阻力變支持嘅位置先躍上去嘅，但佢冇啦，咁佢就繼續喺度做個震盪向上突破，類似一個叫做小型嘅通道咁樣向上繼續延續啦。咁佢力量唔強嘅，佢上升嘅動能唔強嘅呢一度。咁之前有同大家睇過夜期啦，即係期貨指數啦。期貨指數一個橫行震盪區間，咁大家就要小心啲啊。佢會可以繼續喺度打 range 嘅，即係你就唔好睇佢恆指突破咗，但係其實佢係可以喺度打 range 嘅。跟住落翻嚟先再上啦。咁跟住就上證佢我之前有講過啦，佢突破咗呢個前高嘅時候就睇呢一關，睇呢個前方阻力。咁佢上到嚟收個針，即係市場呢個阻力位置尊重佢，咁就小心佢有個 rejection，佢就落嚟再試一次先再上。咁就呢個短線就可能短線嘅回調咯。咁就首先保守就可能睇到呢啲位置或者再低啲，咁就大家留意下啦。黃金咁就一個大型嘅整理下行通道啦，一個大型嘅下行通道破趨勢線，咁就一頂住咗呢條趨勢線嘅位置啦。趨勢線嘅呢樣嘢都係好主觀嘅，我覺得點樣拉係好睇個人經驗。咁但係佢係一個區間，同埋驗證多一樣嘢，呢度一條阻力啦，仲有前底一個阻力線啦，咁係一個加分位置。咁跟住我哋見到lower time frame 細啲嘅時間框架嘅時候咧，佢都係
行緊一個調整上嚟啦，一頂高於一頂啦，跟住而家喺度做一個類似收窄三角形咁樣嘅狀態，係啦。咁呢度行緊一個收窄三角形啦。如果佢跌破，就可以向下做，係啦，跌破可以嘗試向下諗啦。咁我都有講過，我呢度我都有左右搖擺嘅。咁佢呢個震盪區間向上突破啦，咁就會向上做啦，向上做啦，或者撳手啦。跟住佢呢度頂翻落嚟，我希望做呢一個 check 就延伸上去嘅，咁佢冇啦，咁佢呢度頂翻落嚟啦，即係尊重翻佢呢個阻力位置啦。我呢度做一個 check 啦，跟住之前就呢度好似係做到一個，咁就落翻嚟平倉。點解咧？點解？就因為佢做咗一個叫做假突破，有驗證2次驗證。咁我呢度有一注 short， 佢落翻嚟補翻本嘅時候，呢度開咗注 short， 就希望博佢向下。呢個點解咁做？但係未破出嘅時候我偷步，呢個係我真係偷步嘅，只不過到位啦，2個阻力位置啦。我預期佢會跌破嘅，但其實你話係咪好靚？呢個 set 我覺得唔係好靚，不過佢個值博率高，佢值博率高啫，係啦，只係咁樣講。呢度一關啦，第一關呢度啦，第二關呢度啦，跟住咧再落就落翻深啲嘅啦，再落就跟住咧第二關呢度啦，跟住咧就落翻去，可能就睇呢一關啦，下方支撐位置啦，係啦，就應該會咁樣睇嘅。咁真係純粹值博率高嘅。跟住有我有講過啦，佢做個大型嘅收窄三角形啦，大型嘅收窄三角形。咁呢度有一注做咗窿嘅，原因就係佢一個假突破啦，假突破呢一嚿係假突破，假突破 retest， 佢 retest 靚喺我 set up 上家鋪回測，佢又尊重過去，咁我就嘗試做啦。咁我值博率就打翻前底，係啦，咁樣1比2嘅 trade 就本身諗住咁嘅，咁佢未到，但係應該都止蝕㗎啦。我諗星期一開始係應該都止蝕㗎啦。如果佢咁樣個勢頭落到嚟，如果佢呢一個位守得到咧，係啦，如果佢呢一個位守得到咧，咁就有機會上去嘅。如果佢連呢一個位都落埋嚟咧，咁我覺得就應該都冇啦。呢度係啦，咁樣就比特幣有講過，睇翻大圖先，係比特幣一個大台旗影落嚟啦，行 trend 跟住整理完，有講過佢守翻住呢個位，跟住就向上啦，短線向上嘅時候，佢就破咗前高位，嘅時候收翻落嚟。咁我係見到啲乜嘢咧？我哋見到啦，佢行一個震盪啦，黏住，係啦，佢黏住，佢冇即刻收翻落嚟啦。咁我就首先冇當佢一個假突破先，佢只不過喺度做緊消化呢度嘅賣壓啦，係啦。跟住佢繼續向上嘅，跟住然後一支大陰燭落嚟，但佢都喺一個區間入邊。我哋要留意嘅係呢一個低點，留意翻呢個低點，跌穿咗先再去考慮可能下跌嘅嘢。咁佢仲守得住呢一關先啦，希望就係啦，咁樣去睇啦。跟住以太幣都係同比特幣差唔多啦。短線操作，我哋望翻短線呢度有同大家講過啦。前頂啦，前頂呢啲位置係呢條前頂位置回踩落嚟嘅時候向上諗，係啦，向上諗，跟住再睇翻細少少，繼續向上嘅時候咧，呢一度係啦，向上回翻落嚟嘅時候咧，呢度做個整理啦，整理嘅時候破咗前面嘅高點。跟住回踩落嚟嘅時候，又同大家講
講我可以向上諗啦，佢會行啲 high low low high 嘅動作，破咗呢個區間嘅時候就做一個可能咁樣嘅 trade 啦。咁佢到咗前高，其實可以食啲噶啦，跟住收翻落嚟，咁就唔知大家可能有冇做過啲咁嘅 trade。其實第一個目標係睇呢啲位，之後可能先再睇上去，可能係呢啲區間咯。佢到咗啦，已經佢都到咗，咁樣就大家就留意下佢之後嘅走勢啦。咁你話佢會唔會係一個轉勢？咁就冇人知，只不過係一個大嘅動能。但係依家短線嚟睇，佢係可以企穩喺呢個橫行區間嘅上方，係啦，佢受得到喺橫行區間嘅上方。即係如果佢喺上方繼續做一個整理嘅時候咧，佢都繼續向上望嘅，但係需要嘅係整理嘅，係需要時間去整理。好，今日就係咁多先，多謝大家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可以俾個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跟住同埋分享俾你哋朋友。多謝大家。